Tesla 嗰度咧，我哋仲睇埋另一個叫做TSLL 係啦，就係 Tesla 嘅 ETF。咁 Tesla ETF 咧，其實亦都係可以做，因為咧 Tesla ETF 咧係平好多嘅，但係走勢咧基本上都係跟足 Tesla 嘅走勢咁樣去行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個倉位咧都係易睇好多嘅，明確好多嘅，好多嘢都係一睇已經知道晒所有嘢嘅，基本上。所以嗱呢個咧就係Tesla 入邊嗰個倉位分佈。嗱你見到好明確睇到12蚊呢一個咧，就係佢嘅一個最終嗰個支持阻力位嚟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，我哋望一望下嗰個嘢先。嗱，12蚊呢一個就係佢嗰個支持阻力位啦。咁樣咧，呢一個又係唔可以跌破升破嘅。咁樣呢一個如果跌破咧，我哋就可以休息下睇下另一隻啦。只要佢一日未跌破嘅時候咧，我哋係睇日線圖未跌破啊，係啦，日線圖未跌破嘅時候咧，未收破，應該係日線圖未收破咧，我哋依然係睇好嘅，係啦，你又唔好同我講，哎呀，15分鐘、1分鐘已經跌破咗，咁樣唔計嘅，我哋唔係要攞分鐘圖，因為我哋做倉都唔係做day trade 噶嘛，我哋係做中長線，即係要做幾個月啊，係至少1、2個月。咁我哋做1、2個月嘅 order， 冇理由攞小時圖啊、分鐘圖嚟決定嗰個走勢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睇daily 嘅。咁只要個 daily 咧一日咧跌破咗，肯升翻上去咧，我哋依然咧係當佢能夠繼續企穩喺12蚊呢一個重要嘅支持阻力個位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咧星期五咧，佢想跌破都係收強力收反彈添，第二下跌破都繼續反彈，係啦。咁你睇下第三下跌破會唔會反彈啦？係啦。咁如果第三下跌都繼續反彈，仲要破埋12個半上去咧，基本上都好強力咁樣咧向上行㗎啦。咁所以咧如果喺 Tesla 嗰邊咧驚成本高咧，就可以試下做下呢個。咁呢一隻咧就平好多嘅基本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想做嘅時候咧，就嫌呢個 Tesla 貴咧，就可以睇下呢個 TSLL。咁我哋上方咧，我哋都係睇13蚊㗎啦。係啦，上方係睇13蚊。星期一就入市做，就睇13蚊，咁樣咧做一張 order 上去，係啦，咁樣咧，所以呢個咧亦係可以大家去考慮嘅其中一隻嘅 order。呢個係 TSL， 係啦，就睇13蚊，或者係睇14蚊。嗱，上方咧其實佢最大個倉位咧，其實就喺14蚊嘅，係啦，基本上所有人咧都係部署喺呢一個位置㗎啦，14蚊呢個位置。就係呢個上方最大嘅倉位，咁所以咧如果想做咧，亦可以直接做14蚊呢個位都得嘅。咁之前咧，其實我咧就做咗13蚊、14蚊、15蚊都做晒嘅，係啦。不過一下子咧已經到晒，所以冇因為咧你會見到咧，再之前咧其實最大倉咧就係15蚊嘅，你會見到呢個最大倉係15蚊，其次就係14同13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我之前做咧，其實我係部署咗咧喺13蚊、14蚊、15蚊嘅，點知佢一嘢就中晒，咁搞到我差啲冇晒倉，咁後尾咧就入翻少少倉咁樣，咁繼續咧係慢慢等佢係後下再慢慢等佢升翻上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留意下呢一隻啦。如果冇倉嘅，咁星期一咧就可以入市玩下啦。個成本好平嘅都係。咁到時候你睇先嚟嘗試下玩嘅，咪玩下13蚊先啦。因為13蚊最近，容易啲中啊，同埋咧就會敏感度高啲咧。咁樣一喐下咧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樣如果有信心嘅，你咪做14蚊或者15蚊咯。咁樣就拉嘅時間就再長啲咁解啫，咁樣所以咧大家可以試下嘅。咁
咁樣咧，一係咧就做 candlestick back， 一係咧直接就咁做cross back 都得嘅，係啦。不過係做 long term 嘅 cross back， 咁即係做3個月後嘅 cross back 咁解啫，就唔好做得太緊，因為我哋依家唔係玩緊 daily， 唔係玩緊 day trade， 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拉長啲，就慢慢等佢升嘅。咁樣咧，所以咧嚟緊咧Tesla 咧都可以留意下呢一隻嘅部署咁樣嘅，因為呢一隻始終都平，加上又可以跟足 Tesla 嘅走勢，所以咧大家可以考慮下嘅。